唔係中，你嚟啊！我成日都唔記得咩。喂，開始咗㗎啦，喂，開始咗㗎啦，冇咗10秒啊！係個 corner 嗰隻唔夠低啊！我講緊，唔係你哋中間嗰個。我仲諗緊以為我哋唔夠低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你哋夠低啊！你哋夠低，因為咧，我好耐都冇見過啦。頭先嗰啲，如果咁樣夠低咧，真係鏟入去咧，我就可以呢個後手避翻佢條位，掟翻隻。咪即係嗰種教嗰種。背住佢，我背住我根本睇唔到。阿 Sir 教嗰啲咯，都係你唔落你太高嘅位咧，我根本睇唔到。我一鏟落去，其實我望佢唔到啦已經。即係你今日一球都未入過，我今日唔講啦。大髀拉上。未入過。攞板啊！有冇？打翻出嚟。同埋好波！落去，如果拉咗落去咧，嗰隻上翻嚟咧，嗰隻近前底啲咧，中間都多啲位，你哋都多啲位。2-2啊，應該係嘛？冇啊，嗰邊有。嗰邊冇入過啊？我冇嘢啊，我記錯。而家有啦，有啦，而家有。你沉底啲，你中間都多啲位，有嘢飲送啲。咁琴日你需要一份嘢。喂，點解咁？係啊，要一下搞掂啦。哇！有啊，開張。喂呀！咩啊？使唔使幫你爬？唔錯嘅。下場總決賽，唔係呢場已經總決賽咩？啱啱話。場都係啊，場都係。嚇！咁多總決賽嘅咩4隊啊嘛，本身。究極總決賽、終極總決賽，同埋真可以再打多。真點舒服啊！贏咗可以再打多場，再贏多場就有嘢飲啦。我有嘢飲添啊！係啊，有贊助啊！有贊助咁啲，跟住有冇？
3分鐘。唔好避啊！唔好避啊！唔好避啊！哎呀，爭啲啊！係冇人冇人冇人。Good try 啊！哇！哦！做啲簡單嘅動作，射波啊！冇拋冇拋冇拋。最後2分鐘。2分鐘。係，其實可以做下。不過我哋應該街場好難計嘅。街場不過頭先要睇佢踩有冇踩啊？有冇踩實啊？多有理區。應該冇啊，應該冇。死晒。有快攻啊！有衰快攻啊！有衰快攻啊！太快啦你！有啊，咪好。睇住！3定2啊！3定2啊！1分鐘，1分鐘。打和咩？係啊！哦，居然咁。打和打和。30秒。30秒，30秒。哎呀！10、9、8、7、彈地靚啲，彈地靚啲。5、4、3、2、1，完。